老友記，歡迎嚟到興華風水秘錄。而家請你望一眼日曆，轉眼就到8月23號啦。呢一日絕對唔係普通日子，佢係24節氣入面嘅處暑。處暑一到，秋天嘅金氣就正式入門，大自然嘅磁場會經歷一場大換血。好多朋友呢，大半世人勤勤懇懇，但就係點都取唔到錢。其實根本唔係你冇福氣，而係你屋企大門口擺咗一樣最趕財神嘅嘢。你而家擰轉頭望下你屋企大門後面，或者入門口嘅玄關走廊度，係咪堆滿晒平時唔捨得抌嘅舊紙箱同空樽？你以為儲埋攞去賣廢品係精打細算過日子，但佢哋通通都係一堆實打實嘅窮氣同衰氣。大門係你屋企嘅咽喉，你大門口塞住呢啲雜物，外面嘅財氣一啲都入唔到嚟，反而會搞到你屋企人無緣無故咁病鬧交，最後大破財。呢條係一條可以實在係幫你守住半生積蓄嘅救命影片。喺聽我揭開化解方法之前，請你務必先撳個讚好，撳個訂閱。喺我哋玄學入面，呢個就叫做結善緣、接正氣。你點亮個大拇指，我哋先將接財嘅磁場接通，跟住落嚟，我教你嘅招財實操，你先至真係接得住撳好未？我哋直接睇真相。呢件被無數家庭擺喺大門口，日日都喺度斬斷你哋屋企財運嘅嘢，其實一啲都唔神秘。佢甚至係你同你屋企人平時最唔捨得抌嘅寶貝，就係你哋平時買餸、買日用品、收快遞留低落嚟嘅各種舊紙箱，仲有嗰啲空膠樽、舊報紙之類嘅雜物。你而家就企起身，行去你屋企嘅大門口，或者望下你屋企嘅玄關走廊，你仔細檢查下門後面係咪堆住幾個仲未嚟得切抌嘅爛紙盒？鞋櫃旁邊係咪塞滿晒踩扁咗嘅快遞箱？我太了解我哋好多中老年朋友嘅生活習慣啦，大家都係由嗰個缺衣少食嘅苦日子度捱過嚟嘅。你哋大半世人窮怕咗、苦怕咗，一分一毫都恨不得搣開2半嚟使，總係諗住可以幫仔女儲多一啲得一啲，所以平時屋企有咗呢啲廢紙箱、空樽，你哋覺得抌咗真係好嘥，就習慣性咁將佢哋一層一層疊起嚟，堆喺最唔左埲嘅大門後面或者走廊度，諗住等儲夠一大摅，搵個時間攞去廢品回收站賣咗佢，換返10蚊8蚊，起碼可以幫補下買餸嘅錢。喺你哋心目中覺得自己咁樣係精打細算，係為咗呢個家腳踏實地咁過日子。但係老友記，我今日必須要將呢句難聽嘅大實話話俾你知。你咁樣根本唔係過日子，你呢啲叫做執粒芝麻唔見咗個西瓜。你喺風水上犯咗一個極之致命嘅大忌。嗱，你擺喺大門口嗰堆紙箱，喺玄學磁場入面，佢根本唔係乜嘢可以換到錢嘅廢品，佢係一堆實打實嘅窮氣同衰氣。我哋將呢度嘅道理拆開嚟，慢慢同你講清楚，等你知呢個絕對唔係嚇你。首先，我哋由五行嘅能量屬性嚟睇，紙箱係用乜嘢做嘅？係用木頭打碎咗壓製出嚟嘅。喺五行入面，紙箱屬於木，但佢唔係嗰種生喺泥土度生機勃勃嘅活木，佢係經過咗極之複雜嘅工業加工，早就冇晒任何生命力嘅死木。我哋前面先講過，8月23號處暑一到，天地間屬金嘅肅殺之氣全面降臨。金天生就係克木嘅，你將你屋企大門嘅咽喉要道堆滿晒呢種毫無生機嘅死木，
當處暑嘅秋風同大自然嘅金氣順住大門吹入嚟嘅時候，即刻就會同呢堆死木發生極之強烈嘅磁場衝突。呢個就好似兩軍交戰，你屋企大門口直接變成咗戰場。呢種混亂破敗嘅磁場會瞬間形成一幅無形嘅牆，外面嗰啲新鮮帶住生機嘅財氣一行到你屋企門口，全部都被呢幅混亂嘅牆擋住喺外面，一啲都入唔到嚟。其次，我哋再由氣場嘅純正度嚟講，我哋都知道財神爺係最講究乾淨、最中意生機勃勃嘅地方嘅。你諗下，嗰啲廢舊紙箱喺送嚟你屋企之前，經歷咗乜嘢樣嘅過程？佢哋喺倉庫度堆積過，喺灰塵漫天嘅貨車度運輸過，被無數個唔同嘅人帶住唔同磁場嘅手掂過。呢啲紙箱嘅桶圍入面，早就吸滿晒外界各種各樣烘托嘅雜氣。你將佢哋堆喺屋企最重要嘅大門口，大門係通風嘅氣口、氣流，每日都喺呢度進出，財氣好唔容易先經過你屋企，正想入門，迎面搣嚟嘅就係呢股發霉陳舊、充滿灰塵同雜物味嘅毒氣。財神爺行到呢度，覺得呢家人氣場衰敗，毫無生氣，人哋連腳都唔願意踏入嚟，轉個身就去咗隔籬嗰啲乾乾淨淨嘅鄰居度。呢個就叫做窮氣倒門，富貴不臨。你為咗嗰幾蚊賣廢品嘅錢，將可以令你發大財嘅財神爺硬生生咁趕走咗。如果只係擋住外面嘅財氣，咁仲未算最可怕。最可怕嘅係呢堆廢舊紙箱，如果一直堆喺大門口唔清理，佢會引發極之嚴重嘅反噬，搞到你跟住落嚟經歷極之慘痛嘅大漏財。我哋順住生活入面嘅真實情景繼續睇落去，第一重最直接嘅反噬就係因病破財。我哋都知道紙箱係非常容易受潮嘅，特別係而家嘅天氣，一輪雷陣雨過後，空氣入面嘅濕度極高，呢啲堆喺門口嘅廢紙箱吸收咗空氣入面嘅水分，就會喺暗處慢慢發霉，滋生大量細菌同睇唔到嘅塵埃。你屋企嘅大門每日開開合合，穿堂風一吹，直接將呢啲紙箱度滋生嘅細菌同霉變嘅氣味，全部吹入你屋企嘅客廳，吹入睡房，甚至吹到你面食飯嘅餐台度。屋企人每日呼吸住呢種被污染嘅空氣，抵抗力稍微弱啲嘅老人家同細路最先就會中招。你可能會發現最近屋企人成日無緣無故咁咳，或者皮膚敏感出紅疹，再或者陰雨天嘅時候關節痛到直唔到腰。你覺得呢個係年紀大咗自然生病，其實呢個就係門口嘅係氣引發嘅健康危機。身體一出毛病，你就要去醫院掛號、檢查、攞藥，呢一套流程落嚟，大幾千蚊，瞬間就冇晒。你仔細計一計呢不經濟賺，你辛辛苦苦儲咗半個月嘅爛紙箱，賣到廢品站最多換到10蚊、8蚊，但係你為咗醫病去一趟醫院，使咗嘅錢可能係賣廢品錢嘅幾百倍甚至上千倍。你辛辛苦苦儲落嚟嗰啲可憐嘅養老金，就因為門口嗰堆雜物變成醫院收費處印出嚟嘅一長串流水賬，呢筆賬你點計都係蝕到入晒骨。第二重反噬係情緒失控導致嘅散財，環境對人嘅心理暗示係極之強大嘅。你每日喺外面做嘢辦事，攰到散晒，當你行到屋企門口推開門嗰一瞬間，你本來係想返到一個溫馨整潔嘅避風港，好好休息一下，結果你第一眼望到嘅就係門後面嗰堆亂糟糟嘅爛紙箱同空樽，
連換鞋落腳嘅地方都覺得逼你嘅潛意識接收到呢種雜亂無章嘅視覺信號，你嘅心情瞬間就會變得極之煩躁同壓抑。你帶住呢股煩躁行入客廳，無論伴侶定仔女同你講乜嘢，你都會覺得唔順耳。人哋稍為有少少做得唔好，你可能就會大發雷霆，甚至將外面嘅邪火全部發洩喺屋企人身上。本來好地地嘅一個家，就因為一入門見到呢堆雜物引起嘅煩躁，變成日日鬧交嘅戰場。老祖宗話：家和萬事興，家衰口不停。一個日日充斥住埋怨、指責同冷怒磁場嘅家庭，係絕對留唔住財嘅。你嘅精力全部消耗喺家庭內耗上，你邊度仲有心思去諗點樣賺錢？而且人喺情緒激動嘅時候，最容易做出衝動消費嘅糊塗決定，啲錢就咁不明不白咁散咗出去。第三重反噬係鐵底斷絕你嘅貴人運。我哋人活喺呢個社會上，好多時候可以賺到大錢，靠嘅唔係自己死撐，而係遇到貴人拉你一把。貴人睇中嘅係乜嘢？睇中嘅係你成個人散發出嚟嘅精氣神同氣場。你日生活喺被窮氣同衰氣包圍嘅屋入面，你身上自然而然就會沾染到嗰種破敗灰暗嘅磁場。你着住衫出去辦事傾生意，或者同親戚朋友聚會，人哋雖然唔知你屋企堆咗廢品，但係人哋嘅潛意識會感知到你身上嘅氣場唔夠明亮，唔夠爽快，人哋就會不自覺咁覺得同你合作可能賺唔到錢，或者覺得你呢個人做嘢唔靠譜。原本有個好好嘅賺錢機會，人哋本來想交俾你嘅，最後轉個頭交咗俾第二個，你辛辛苦苦等咗半年嘅橫財，就因為你身上呢股揮之不去嘅窮氣，鐵底泡湯啦！你被幾塊爛紙板鐵底毀咗，喺外面嘅人債脈絡。聽到呢度，我諗好多老友記應該已經嚇出一身冷汗啦。你係咪終於明白咗自己點解大半世人勤勤懇懇，但就係取唔到錢嘅原因？但係你唔使驚，風水嘅最高境界永遠係教我哋點樣喺認識到問題之後去扭轉乾坤，去將壞事變成好事。既然我哋知道咗8月23號處暑呢一日係磁場大換血嘅關鍵時刻，既然我哋揾出咗大門口呢個漏財嘅罪魁禍首咁樣，只要你喺呢一日到來之前，嚴格按照我教你嘅呢套保姆級嘅實操方法去清洗大門，你就能夠將前半年嘅衰氣一掃而光，令下半年嘅財運即刻翻盤。呢套轉運嘅操作方法非常簡單，唔使你使1分錢，你今日喺屋企就可以即刻開始做。成個過程分為3個動作，你必須要跟住先後次序去完成。呢第一個動作叫做即刻清空，片甲不留。由你聽完呢段話開始，你唔好等聽日，亦都唔好等週末，你即刻行去你屋企嘅大門口，將你取咗好耐嗰啲廢舊紙箱、空膠樽，仲有嗰啲幾年都唔着一次嘅爛鞋，全部清理出嚟。如果廢品站仲未閃門，你即刻攞去賣咗佢。如果廢品站閃咗門，你就算1分錢都唔要，你都必須毫不猶豫咁將佢哋全部抌入小區外面嘅垃圾桶度。喺抌嘅時候，你心裏邊絕對唔可以有半點心疼或者唔捨得嘅感覺。你要喺心裏面非常篤定咁同自己講：我抌走嘅唔係錢，我抌走嘅係重住咗我大半年嘅窮氣同霉運。我係幫我屋企下半年嘅大富大貴騰出入門嘅空間。你清理得越果斷，
你屋企嘅磁場置換得就越貼底。啲嘢全部清空之後，我哋緊接住做第二個動作。呢個動作喺玄學入面叫做淨水洗門，重開財路。你去揾一個乾淨嘅細盤，裝半盤清水，然後去廚房搣一小撮我哋平時炒餸用嘅食鹽，灑喺呢盤清水度，稍為攪拌下，等啲鹽融化。鹽呢樣嘢喺風水學入面有極強嘅化煞同淨化作用。佢係由海水度經過烈日暴曬提煉出嚟嘅，凝含住極強嘅純陽之火。你攞一塊乾淨嘅抹布浸下呢盤鹽水，定乾，然後行去你嘅玄關，將平時堆放雜物嗰個角落嘅地板認真咁抹幾遍。接住將你屋企大門嗰道門罅，仲有大門嘅門框，裏外上下咁抹乾淨。你抹門框嘅時候，唔單止係抹灰塵，更加係抹走過去呢段時間外界帶入嚟嗰啲停滯運度嘅負能量。淡鹽水抹過嘅地方，就好似幫你嘅大門剪咗一層純淨嘅保護膜，外面嘅邪氣入唔到嚟，而嗰啲純淨嘅生機勃勃嘅財氣喺處暑呢日就可以毫無阻礙咁順當咁滑入你屋企。做完咗清潔，我哋喺8月23號處暑交運嘅呢一日，仲要做最後一個收尾嘅動作。呢個動作叫做明堂引路，迎財入庫。大門入嚟嘅玄關區域喺風水上仲有一個極之好聽嘅名，叫做內明堂。明堂講究嘅原則得2個字，就係明亮。喺8月23號處暑呢一日嘅傍晚，太陽啱落山嘅時候，你一定要記得將你屋企玄關走廊嗰盞燈開住。就算你當時唔喺玄關活動，你都要令到呢盞燈一直着住，最少着到夜晚10點鐘之後先散。點解要咁做？因為處暑係秋氣降臨，萬物開始收散嘅時候，外面嘅光線同磁場會迅速變暗。你喺玄關點亮呢？盞燈就係喺一片肅殺之氣入面點亮咗一盞充滿希望嘅指路明燈，被你清理乾淨，用鹽水抹過嘅大門，而家已經係一塵不染，氣場通透啦。再加上呢光明晃晃嘅燈光，呢個喺財神爺嘅眼入面睇嚟，你哋屋企唔單止乾淨淨，冇半點窮氣，而且仲非常熱情，非常光猛咁歡迎緊佢。財神爺最中意呢種充滿光明同正氣嘅磁場，嗰啲屬於你哋屋企下半年嘅偏財正財，仲有嗰啲可以提攞你哋嘅貴人好運，自然就會順住呢道光嘅指引，穩穩當當咁行入你屋企，安安穩穩咁落喺你嘅財庫度。老友記，人呢一世人活喺世上，我哋從來都唔缺勤勞，亦都唔缺慳懶嘅毅力，我哋缺嘅往往只係喺關鍵時刻轉換一個觀念嘅魄力。你將嗰啲爛紙箱抌出門外，你失去嘅只係幾蚊雞嘅零頭，但係你換返嚟嘅係一個乾淨，可以令你同屋企人每日收工返到屋企見到之後心情舒暢嘅溫馨環境。你換返嚟嘅係唔會被病氣感染嘅健康身體，係唔會被煩躁情緒消耗嘅家庭和睦。風水其實並唔高深，佢就係教我哋點樣去善待自己，點樣去善待我哋居住嘅呢個小家。當你願意將屋企打理得乾淨，當你願意用一種積極明亮嘅心態去面對每一日嘅生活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你根本唔使去外面苦苦咁求神拜佛，因為一個乾淨嘅屋企本身就係最好嘅風水寶地。而嗰個對生活充滿熱愛，願意為咗家庭去做出改變嘅你，
其實就係你哋屋企最大嘅財神爺。我哋今日可以隔住個熒幕相識，就係老天爺特登借我把口嚟提醒你避開呢個破財嘅大坑。如果你聽明白咗，而且決定等陣就去將門口嘅雜物全部清空，準備用一個透亮嘅大門迎接下半年嘅好日子，請你而家即刻喺評論區一字不漏咁打低呢8個字：清空霉運，帶財入屋。打完呢8個字，唔好唔記得將大拇指點亮，亦都順手撳個訂閱。如果你覺得我今日講得有道理，即刻將呢條影片轉發俾屋企嗰個平時最中意取雜物、點勸都唔聽嘅老伴同長輩哋，叫佢哋都即刻去清理大門。我哋下半世要一齊順順當當、平平安安咁享清福。我哋下期再繼續傾。